咁啊教大家點去用一部發電機啦。咁首先就係你要確保你嘅油缸係有油嘅，係啦，咁係有油嘅。咁樣呢，然後呢，你就依個油缸蓋呢，你就要將佢呢個氣掣呢校咗個安，可以俾佢部發電機個油缸可以透到氣。咁第二呢，就係依度就依個扭掣啦，將佢扭咗去一個啟動嘅位置，係啦，同埋呢個風門都係閂咗嘅，冇解。跟住同埋呢度有個手抽啊嘛，咁掹手嘅你出去掹佢啦。咁佢又會着噶啦。係啦，跟住之後呢，即係行順咗佢之後，你要扭翻佢做運行呢個位置，否則呢部機就會好似而家咁樣搏跑咁樣喺度震下咁樣就發唔到電嘅。你要扭翻佢，等佢個風門開咗佢，咁樣佢就 OK 噶啦。係啊。咁而如果你要生部機嘅呢，就非常之簡單嘅，係啦。咁你就咁樣扭翻轉頭，佢會自己熄噶啦。咁跟住你如果係短時間唔用嘅，你就咁熄就 OK 啦。咁但係如果呢，你係長時間唔用噶啦，或者係要走去運輸噶啦，你就要扭開，將個掣扭翻做 off， 係啦，咁樣就可以 OK 噶啦。教大家點樣睇個 panel 啦。咁嗱，依粒啱啱着車熄車嗰粒掣，咁大家都識啦。依個油標係啦，咁就大家平時去到25% 咧，就好揾時間就去熄車去入油啦，係啊。咁係一定要熄車入油。如果唔係嘅話呢，啲油彈到周圍都係呢，就係非常之危險嘅，係電油嚟嘅，係啦。咁依邊呢，就係佢嘅功率標，咁大家盡量避免去到100%啦，因為100%呢個再上一格嘅話呢，就係佢會 cut 電嘅，係啦。呢盞燈仔呢度而家呢盞燈仔綠燈仔變紅色，兼且佢會 cut 晒電，你冇得再用電啦。你要之後喺你自己用電嘅工具上面掹金幾個去。然後呢，再撳下邊依粒復位，先至會有翻電出嚟，或者再重新着個車都有，係啦。咁我控制唔到你用幾多嘢啦，咁但係即係奉勸嘅啫，係因為大家都唔會想有 cut 電呢個情況發生。咁我試過，我部車試過呢，就去到13.5M 都係可以行得到嘅，咁仲係行到長時間 OK 嘅。咁係啦，即係大家可以做參考啦。咁隔離呢個節能開關，咁其實即係純粹慳啲油咁解嘅啫。但係如果你行緊一啲你處雪櫃或者風扇就即係有摩打嘅嘢，咁佢呢起動可能會差少少，係啦。咁但係即係平時咁樣用法嘅，即係唔會太覺嘅，係啦。咁呢個石油氣接口啦，咁就到時有條喉俾你，咁到時你如果真係要嘅，到時再現場教你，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嘅USB 插電嘅，咁就有兩個頭，咁一個2.1A 1A 咁樣嘅，咁大家都可以攞嚟用下啦。咁嗱，呢個就接地，咁接地就其實真係好重要嘅，咁但係佢可以保障到你啦。咁但係如果你平時冇地方接或者唔接嘅，都一樣用得到電，一樣可以用得到你嘅工具嘅，係啦，咁樣。佢係一個保障嚟嘅啫，咁係啦。同埋呢度有盞解油燈，係呢個就要注意啦。依粒咧，如果見到佢着燈嘅話咧，就盡快熄機啦，係啊。咁因為佢如果唔熄機嘅話，佢會有機會之後都着唔翻㗎啦，係啊。咁打電話去即係去求救啦，係啊。咁係咯，咁跟住之後到佢隻錶仔啦，就係呢個就230幾瓦就佢電壓，係啦。咁佢發電機係會高少少嘅，我哋香港220啊嘛，
咁230 G。正常其實我哋而家用緊嘅設備啊嗰啲全部都係佢入邊入電咧，佢係會有個regulator 咁嘅嘢嘅，咁所以呢個都放心冇咩問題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嘅香鼠，即係佢週期啦，咁就50嘅，跟翻香港一樣嘅冇問題。呢個係驚有時有啲係會有行時鐘啊嗰啲咁嘅嘢係會有機會影響得到嘅啫。呢個0.0，呢個就係佢嘅時間。咁佢時間咧就係呢度每0.1咧就係6分鐘咁解，係啦。咁去到十進制嚟嘅，咁去到呢度前面一個小數點前1咧，就即係代表1個鐘咁解啦。1個鐘01咧就即係1個鐘06分鐘，係啦咁樣。咁大概都係咁噶啦。下邊呢個咩並聯輸出其實都唔需要理佢，係因為呢度齋得一部機啫，係唔需要用得到嘅，係啦。咁係咯。